Hello，大家好，由我哋傾傾偈啊。咁呢，今期呢個節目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好多謝琴日價量介紹我哋嘅海康威視 V300呢個產品。咁咧呢個產品呢個廣告播咗出去呢，咁好多人都會講話1080P，而家都2025年啦，仲用1080P。咁其實係咪真係用個車 cam 好需要講到話而家用嘅 4K 呢？咁喺呢個視頻呢，我會播一啲包括而家出面其他車廠嘅所謂嘅 4K 片啊，俾大家睇啊，再去對比一啲比如我哋又係代理嘅叮叮拍啊，或者海康威視嘅 4K。咁點解會講到呢個 V300係一個賣點啊？雖然佢1080P，咁但係佢有個 WDR 寬動態。寬動態嘅意思就即係話佢喺好廣闊啊、移動緊嘅環境啊，佢都能夠清晰咁拍攝你想拍嘅車牌啊，對比色彩。咁我哋可以睇下嗱，當中佢有好多所謂自傾 4K 啦啊。其實如果有玩開相機嘅都知道，4K 係一個格式，咁佢需要好多後台去做調色啊，做嗰啲哩卡卡嘢，去達到個畫面去最佳嘅質素。咁我哋車 cam 呢，其實又唔同話相機，因為我哋平時係行緊嚟拍嘅啊，變咗你睇到就算好似 DJI 啊、Index 啊、360嗰啲啊，佢哋 4K 去達到60幀同埋或者係120幀咁去拍攝，但係佢哋個幀數越高呢，啊，代表佢個動態越好，但係並唔係話因為佢哋好多時佢唔可能好似我哋車 cam 咁去做長錄啊，佢會 overheat，咁變咗呢，我哋車 cam 其實有2K 60幀60 fps 啊，亦都有1080 90 fps。咁講翻 V300個1080P 啦，咁佢個質素我哋呢度有片俾大家睇嘅，係嘛？即係唔係話老作自己去搞條片出嚟俾人大家睇。佢嘅1080P 嘅質素呢，其實係俾廠商壓低嘅。咁佢就係將近，即係你去對比一啲2K 3K 啊，佢個質素都去到嗰度，只不過佢將一個格式去壓縮成為1080P，令到佢嘅儲存可以更加耐啊。因為你本身你買 4K cam， 你可能我需要錄到好耐嘅啊，可能你而家最多128G 前 4K 後1080P。好似我哋以前 X5 Pro 咁，叮叮拍 X5 Pro 最多一日揸3個鐘頭車，連24小時縮時錄影係錄1日半時間。咁而家我哋基本上V300咧正常揸車嚟講係可以錄到4日128。咁我哋仲支援512嘅。咁如果你識玩咧，你買到啲行業級嘅 SD 卡1TB 嘅卡都可以用到。啊，經過廠商去做咧。可以錄到1個月1TB 嘅卡，行業級啊，即係唔係話你哋咁容易喺出面市面買到。佢大概一張卡1TB 嘅，大概要2000蚊人仔啊，行業級嘅，即係唔係話你一般市面買咩 ScanDisk 乜冇嘅，唔得嘅啊。咁咧講呢條片最想表達，淨唔係話我想個1080P 賣點。咁第一，佢係好適合商用車用，好適合商用車，或者你細路後邊有細路仔中意睇住驚佢出啲咩事，或者你朋友借部車俾朋友揸咁嚟去嗰啲啦。咁佢有雲端，佢雲端可以做啲咩呢？雲端可以睇到實時，有人喐你部車會通知你。咁佢另外一個特色就係可以下載視頻啊！咁下載視頻，咁佢有個唔係咁好處嘅就係話，佢而家下載個視頻呢，
可能會比較耐，但係廠商後邊呢，佢都會繼續調整，可能令到佢更反應更敏捷啊成啦。咁所以好老實，如果真係俾着我哋呢啲行業嘅人去揀呢，我會揀即係我自己用啲咩 cam 啊，例如有時我會用啲幀數高，或者有冇要求有寬動態，好似政府咁，我哋呢部 V38而家上去申請政府一啲商用車項目，人哋都會問你有冇 HDR， 有冇 WDR， 有冇呢個寬動態。人哋就係要確保一個技術，並唔係話，我而家通行出面講話咩 4K 有幾勁，4K 有幾勁，其實係冇用。咁假唔假 4K 我唔知啊嗱，但係我呢度呢會安排放一啲片俾大家睇 4K 真 4K 假 4K， 或者我哋 1080P 究竟個質素去到邊，你可以睇下。因為我哋冇辦法，即係我哋海康威視一間世界500強上千億嘅上市公司，冇辦法去將，其實我哋可以將個規格升到去 3K 4K 都 OK， 但係唔可能將一啲假嘅嘢去變成真㗎嘛，變咗就只有講返我哋係真實嚟講係 1080P WDR。就唔可能講我哋而家呢個 3K 4K 走去講去呃人嘅，係咪先啊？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即係大家有個選擇性，第一個性價比，我3鏡頭啦，我前後 1080P WDR， 咁海康威視佢而家個頭 cam 尾 cam 都係可以收音啦，可以基本上你香港啲路面你去用呢，其實你都一定睇得到車牌，唔會話咩成。咁你最主要如果揀海康威視嘅，就揀遠程同叮叮拍即係個區別就係叮叮拍係一個行業級，而海康係一個叫做叮叮拍一個消費級別嘅，海康叫做一個行業級。咁佢係穩定啲，但係叮叮拍呢，可能喺香港我哋做咗咁多年，將佢打響個名。大家用落都好 OK， 咁點解我哋會做個品牌出嚟點解又會搞海康威視呢？咁最主要個原因呢，就係話去對比其他嘅牌子我哋公司想更全面去覆蓋個市場包括有叮叮拍有海康威視，或者將來會有 Devo 小丁電源嘅其他車 cam， 去令到覆蓋個市場會更加好。呢個係我哋公司一個即係去部署嘅嘢啦，係嘛？咁其實覺得都係好似電台訪問咁樣訪問我哋咁樣講，其實揀車 cam 係咪一定要揀到最貴呢？當然貴有貴嘅好處，平亦都有平嘅好處。咁唔係一定平嘅就渣嘅，係嘛？唔係一定話我睇 1080P 出嚟個質素好差，唔係嘅，唔係真係大家唔好去睇錯咗啲嘢個個人想揀選嘅嘢，最緊要合適自己用並唔係話一定要去到點樣。咁喺度呢，就多謝大家啦。咁都係抽翻有時夜晚收咗工嘅時間去拍啲片，去同大家解答下問題。咁我又可能唔係好習慣上鏡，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呢，可以喺底下留言問我嘅，咁我哋都會去回覆客戶啦。咁多謝大家支持高普卡。喺睇呢條片嘅完美之後，請關注我 subscribe 個鐘仔。咁以後呢，希望能夠拍多啲好片，唔淨係車 cam 嘅，可能其他服務汽車或者講一啲大家想聽想知嘅嘢。好，今次有節目多謝大家，多謝晒。